要踢球嘅喂，踢球啊，低啲啊，踢球，踢球。好，拉入，拉入。有話交未？喂，冇踢球一定輸嘅喎，轉這個看看前後。喂，向前。捉腳，掂下地先踢嘅喂，望住，唔好翹埋手，向前，向前，向前，我要踢球啊！點解唔得嘅？阿雪，叫翻啲人排翻嚟 backside 嘛！我哋借咗個拳外援受咗傷添。做埋做埋有啊，做埋有啊，做埋有啊！冇。佢擋到你，但係冇用嘅佢撞埋，即係你唔到佢講。Best time，best time，進攻啦，對方進攻啦！喂，後啲喂，大坑東，按呢係，後啲，夠啦，平排，夠啦 ，Michelle， 好波向前，再向前，唔好走佢，要交波啦，按咗，哎呀，按咗波，放佢，做甩落地做甩，冇人抱踢。落地做甩啊，唔得啊！十派佢，落第一個埋去咪，打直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咁偏啊！望住唔好對埋去，守翻自己位。冇蒲踢，翻嚟啊！埋去，踢高，低啲啊！攞波 ，Red 我哋波。喂，拉波。你找到4號場子沒有？ Best line，就是那個跑，你順着跑道往這個太陽這邊的，有一個台階上去。望下隊友啦嘛，另外一邊，有一個小台階，那在樹後邊有個小台階，你那兒看不見，但是你要順着那一堆賣東西的攤子那兒走過來。冇揾手推啊！好了，你弄完我再拍錄像。踢球嘅，埋去踢球。Daniel， 喂，唔好咁急踢，傷咗。係咯，外援可以傷咗。仲未到踢球先。呢個叫咩名啊？呢個？好，咁我冇人嘅。咩名啊？呢個 Michelle， 女仔。阿濤，望下隊友啦，定係仲有嗰邊冇人嘅阿濤。幫手給他記掉，他不會的。冇人嘅。好啊！做乜企喺度啊？得唔得？頭先你教個落岸。喂，做咩褪後啊？望住波，望住。喂，
哋做嚟做去都做唔到，就要去望前。啊，聽到㗎，有聽到啊。濕濕嗰啲手勢咧，佢有乜分 ？Best line, best line， 望住望住。第一個，第一個。Best line, best line, best line。Tackle。喂，揾埋啊 ！Best line, best line。俾佢出㗎，俾佢出㗎。借，向前走啊！你做咩？睇邊。十分。Run！ 喂，唔好揾手推，唔好隻手唔好伸出嚟，隻手唔好伸出嚟。落地，後踢。去踢波去啊，通，踢個波去，踢波走，踢波上去，準備跑，車人高，係，跟住佢，幫佢，on the ground 後踢，唔好揾手推。Sorry, 3 times same defense, okay? 出得嚟，跑嚟，踩中咗。OK，得唔得？得隻出，好辣佢。It's just a substitution, so Yellow card. Yellow card。出翻嚟，得。得咗出嚟。OK， 上次咧Good tackle。Best line。Tackle。不過佢哋都唔係。OK， 繼續準備。仲有人未做 tackle 啊？知道？未做嗰啲盡量做，唔該。緊要。未做 tackle 啲盡量做。Tackle，腳，一個 ，Tackle。阿 Sir， 喂。埋啦，唔使啦。低啲好冇？即係你一陣翻去我就踢佢㗎。OK， 一邊。唔係，佢唔係自己拔咗隻腳嘅，一般咧你出嚟咁淡水，係啊，即係你見到佢同我吹咗啦！阿先，差唔多啦，見到啦，我見到你做㗎啦。唔緊要啊，喂，再手。嗱，如果俾你入翻去，記住死六機，攬住兩個針。喂，你还找不到吗？應該可以。那你在那先等着，我这拍录像呢，等这场结束。對，唔好咁硬啊，慢慢前後幾啲人喂，10波啦喂，我哋10波嘅，低啲，落地，唔得落地，做啊！明唔明啊？你唔夠低啊！放低水樽喺度，放低水樽喺度，嗰啲唔緊要啊，冇水樽就由佢啦，由佢啊，而家放低攞。抗住，喺嗰度，衝入你心裏面就出嚟。Good job！ 點解入唔知因為幾多記住，唔係俾人踢完咗你哋先至跑，係人哋你過有波 carry 啊，跑緊嘅時候你哋就已經要跑。On the ground，on the ground。
使歸咁嘅時候，你先跑埋開。邊個有人跑緊嘅時候，其他嗰兩個就要跟住跑，聽唔聽到？Desmond，我有嘢同你講過嚟。你好靜喎，好落多啲，接嘅，OK。有機會，一個、第二個、三個、四個，一齊揀5個，呢個係咪？睇住兩邊啊 ，Desmond 幫我。跟住你，啱入去唔去？再入，起碼做到呢啲，係嘛 Desmond， call。咁隻數好，握手先，握手先。Nice job, guys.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2-3. Yeah. Correct. I didn't get the score, but guys, So